報啊！上樓呢個，拍照，可以一起出來拍照，可以一起出來，一起出來，上來一個。係咯，一齊。上啊！这边来，这边过来，反过来。小勇，小勇，好啦，前場球員跟我行啦。好靚仔啊，好靚仔啊！前場球員跟我行啊！呢都冇夠。佢未夠5萬60以下5萬以上，係啊，佢未夠5萬，高嗰個高出一個可以出一個5萬，未通關如果佢喺度要爭，所以可以出一個一場一個。咁大個靚仔，靚仔啊！想講靚仔。藍色23、21啦，21。你過呢度，我幫你睇㗎，我幫我話俾你。記得一開波就跑啦。一開波。好，有啲咁清晰。想嘛，收生我哋。好嘢，喂，叫個藍衫嘅咧行翻埋去嘅。
20步跑步。點電就可以射啦，微微點就可以射啦。再踢過，唔夠後啊！距離啊，喺嗰度啊，再踢過，幾多唔夠後？11，換31。你攬幾條嘢啊？個波彈出嚟，佢追啊嘛！幾多11？A 場嘅賽事係我哋嘅晉級杯賽第4場，係由3個黃色衫嘅超調小子強對上白色衫嘅高人嘅車隊，而我哋 B 場咁多人嘅點跑啊？嗱，正啦幾多時踩入去？踩咗一次㗎，哇！啱啱嗰條係咯，佢將佢跑步機踩入。落去左邊，左邊。左邊。哎呀，右邊。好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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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波。31。如果你又真嘅。開得啦，車雞啦。唔係，阿佢出嚟啊！我要睇落，我哋越嚟越睇咯。
我走啦。我問佢喎，佢都唔知喎。我話佢都他啊表，我未攞住先啦，攞住，係啦，睇日先那啥的一会儿把手套送幾時行啊？你有冇喂？咁易走嘅喂，唔記得？嗰個唔住嘅。唔記得啦，喐緊啊！冇錯，係冇錯。夢想成真係踢開跑步㗎。係冇錯。我哋嘅邊場係月初8日嘅第3場，紅衫黃西同我哋都係藍衫嘅逍遙遊戲。應該係啊，攞波，係喎，俾人入咗個波。咁呢個係上海啲，係啊，即係魚喎。上海魚。魚啊，咁勁嘅。阿文啊，係唔得啊，2次常規㗎嘛，等陣你出嚟先。先話下邊好啊，先好啊，先啊，條遮啊，等陣你換啊。
頭嘅。唔緊要，咪就集分因為一睇時遲咗落嚟。啲扒可唔可以洗？不如喺後邊傾好唔好啊？遮住啊，遮住，好似好難叫嗱，唔得㗎，遮住。場內只限一個60個人。啊，好熱啊！呢個最佳，呢個最佳好熱。哎呀，好嘢好嘢，呢種。25分鐘，睇到，仲有15分鐘，25分鐘嘅一場，仲有15分鐘。啱我睇係12分鐘，點解嘅？唔好你睇錯啊！睇錯。今日都係25分鐘嘅場。我知道啊。冇分上下場，一場。嚟換啦！唔該晒。南湖特選隊出聲啊！俾你。哇！你而家哎呀，好嘢好嘢！有冇睇到啊？我又係中。剩翻幾多分嘅？17分，而家17分，仲有7分幾鐘。依家剩幾多分鐘好睇啲喎？掂嗰啲啊，都可以嘅。你依家17你自己要計㗎嘛？如果你剩翻幾多咧，好睇啲喎。阿姨咪中意咁樣講啊嘛。係咯，我哋一陣可以報。係啊，剩翻幾多分鐘好啲喎？好似啊。幾多啊？你依家要自己要話17分，你仲有25，要減翻。剩翻幾多喎？你多數問你剩翻幾多分鐘？啊！搞掂啦！爭少少力水啊！一係接工啊！可惜可惜。做廣東嚟嘅，即係廣西啊！西湖覺得下一場有廣東嘅話，西湖好大。下一場係廣東啊！係啊，有2隊嘅。尋日佢踢嗰邊嘅啫。尋日佢踢嗰邊。哦，我冇睇到。夠啲。
佢犯規。呢個波唔應該俾佢。搞掂。喂，黎明未聽啊？有咗啦，有咗啦。即係玩啊！大約5分鐘，有力機嘅我係。依家20分即係仲係5分鐘。係啊，仲要堅持啊！聽落嚟嘛，聽落嚟啊，問佢。等教練，等教練，慢少少腳啫，唔係啊，唔使咁急啊，開開心心。分半。假動作假嘅，角度唔啱，都明顯嘅呢個叫假動作。變動嘅。
仲喺度我知佢呢有少少嘅，佢冇動作啊嘛，有少少嘅。即係你咁落嗰啲俾人打，我哋知嘅打波人計。係啊。夠鐘啊！可能你開波就夠。可能佢補翻之後換落。仲有幾耐？半落。夠鐘㗎啦！鐘就夠咗，可能佢補翻少換落半，啲啲俾佢嘅。先換落門咯。啊，俾翻啲啲佢。含晒雞口㗎啦。哎呀，俾埋佢啦，諗住。